Hello， 大家好，父親節快樂！今日咧要同大家諗翻一個又上得大台又健康送俾咁多位爸爸先。嗱，我就揀咗呢一款素翅啦，因為上次食過好好味，出嚟嘅效果又唔錯。我先將佢用清水浸30分鐘，然後跟住就發勻3隻雞蛋，用少少嘅魚露去做調味。我哋將佢發勻之後就擺喺旁邊備用。燒熱油鑊，我哋先處理咗個桂花先。桂花其實咧就係用蛋嚟將佢炒碎。我哋先用中火，然後跟住放啲雞蛋落去之後，就一路快炒咁樣樣咧，一路去攪勻佢。但我哋 keep 住用中火，用個鑊鏟一路咧將啲蛋咧壓碎。我哋用快炒嘅方法將所有嘅蛋咧去炒碎。其實我個人咧就唔中意咧煮得太碎嘅，所以我覺得咁嘅程度就可以啦。跟住用翻同一個油鑊，然後跟住爆香啲乾葱同埋蒜蓉，跟住就放埋啲冬菇絲入去啦。冬菇絲我哋先做少少調味先，我哋將1/2茶匙嘅鹽同埋1/2茶匙嘅糖加咗入去炒下啲冬菇。然後跟住就再放埋我哋嘅金筍絲落去啦，將佢炒完之後又做多少少嘅調味，1茶匙嘅生抽同埋1湯匙嘅蠔油，我哋咧將佢炒勻。其實炒呢個餸咧，我哋只要將個材料逐一咁樣放落去，加調味就最好噶啦。跟住就加埋我哋嘅蟹肉，今次我用咗罐頭嘅蟹肉，炒勻之後咧，我哋就加埋嘅素翅落去啦。由於咧素翅係完全冇味嘅，咁所以咧我哋要因應我哋大家嘅爸爸嘅口味咧，然後跟住就視乎落幾多嘅調味料，跟住我哋就將我哋嘅炒碎咗嘅雞蛋都加埋落去，最後加入蔥絲，最緊要梗係要試味啦。我哋就用翻以上嘅調味料，適量咁樣去調節加減，最後加埋麻油增香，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係咪好快手呢？而且個賣相咧仲好靚，好好味噶。希望咁多位父親都喜歡啦。最後最重要，梗係幫下我手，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拜拜。